我係正宗教練。首先要講，今次呢7大籃球女超人其實係同一個物種嚟。呢個物種好信任你，即使你做嘅嘢對佢好危險，佢都任你冇。當你頑皮識耍啲小聰明，全心逼佢幾鑊之後，佢都完全唔識逼翻你。大個少少，你揾到自己興趣，連佢姓乜都唔記得時，佢有你興趣行先。Say Papa. He say Daddy. He say Mommy. 當你為自己興趣而瘋狂時，坐喺場邊嘅佢竟然瘋狂過你。唔好以為佢平時唔落場就唔識打波，有啲嘢無論幾難，佢都會幫你死掂佢。話口未完就 Curry 上身幫你贏咗獎學金。假如佢有事要長時間離開你，你哋見翻之後，你會發現佢嘅威力竟然咁大，個思緒竟然可以喺1秒之間俾佢搞到亂鬼晒。不過佢最強都係嚟緊要講嘅呢樣嘢，你打波嗰啲入樽、絕殺係熱血，而佢照到你20幾歲牛高馬大就係極度熱血。特別係生活喺充滿槍械、罪案、毒品嘅鬼地方，有咩依郁隨時死，仲要得佢一個撐住，仍然可以養到啲未來 MVP 走上 NBA 舞台。先唔好理 KD 嘅不是，佢呢句嘢講得好啱。Make sure we ate. We went to sleep hungry. You sacrificed for us. You the real MVP. 最後我唔怕透露我今個星期日嘅計劃，就係清晨5點鼠去佢床邊，大叫 MVP 叫足1分鐘，主要睇佢會唔會答我。打死無怨。